咧就哇天清氣朗，咁就出嚟打下卡啦。我今日去嘅地方就係喺荔枝個 B1 出口，向住呢個瓊林街83號進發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就有一個好靚嘅打卡位啊！睇見呢度咧有啲餐廳傳出嚟嘅音樂聲，好悠揚悅耳，喺度行下，好輕鬆，影下相。天氣好靚，仲有第二層嘅，我哋就繼續向上面再行睇下。哇，幾多呢個樹蔭，好正！耶！睇下，又可以坐喺呢個位影下相，俾個心心大家 Have a nice day。好，再望望上面啦，真係好靚啊！今日趁住一個咁好嘅天氣，打卡一流啊！呢個真係隱世嘅打卡處，而家咧冇乜人，好正。上到嚟呢度咧就最高層啦，咁啊有凳坐啦，喺度攤陣，清風送爽，真係好正斗。再望翻出去啲靚景咧，一覽無遺。仲有就附近都有好多餐廳啊，唔驚冇嘢食。依家嚟個 afternoon tea， 真係好開心啊！啱喺一個咁悠閒嘅咖啡廳度嘆咗杯咖啡，咁啊感覺真係非常之超啊！咁出嚟嘅門口咧，有個靚嘅發包嘅標誌，咁又喺度打下卡啦。好啦，跟住又繼續睇下去邊度地方再行下啦。喺度超完之後咧，就知道除咗搭地鐵之外咧，原來揸車朋友嚟到咧都好方便，因為咧就電子消費滿100蚊就可以泊車2個鐘，消費200蚊以上咧就可以遊呢個4個鐘嘅，所以就係呢一個駕車或者係自己搭交通工具嘅好去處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嚟到 D2 有嘆到嘅下午茶啦，睇下呢個環境氣咧，仲有好多 cosplay 喎，俾我欣賞一下人哋嘅造型。睇下，好靚！哇，真係唔錯喎，有收喎，除咗食嘢之外。好，等嘢食啦。開餐啊！嗱，記住喎，如果想加個大可樂咧，就俾2蚊嘅啫。呢杯就係大可樂，我就飲呢個普通嘅 size 嘅可樂。開餐。今日分享咧就係長沙灣半日遊喎，包括就係剛才嘅瓊林街啦，跟住就依家呢個 D2 啦。哇，即係好正啊！因為又影相啊，又嘆下午茶咁樣。咁就條片就分享到依家啦，呢度為止。咁下次有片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